Hello，大家好啊！今日咧同大家睇睇一個4至5人單位4至5人單位睇翻個廚房，廚房咧就冇拆到嘅冇拆到咩咧？呢個原有嘅盤座房儲俾你嘅冇拆嘅。咁咧點做咧？就係加翻門仔咯4個門仔啦同埋咧呢個爐係座台式爐嚟嘅之後咧呢度咧加咗塊鉗板啦擺下嘢嘅。都冇問題，唔用嘅時候可以收翻。之後呢個位置呢，就係一個調味料架，睇開嘅觀眾都知道啦擺下豉油、鹽、醋陳板自己調校都冇問題咁上面呢，就正面吊櫃咯，油煙機喉就會遮咗噶啦。OK， 廚房簡簡單單做一個唔拆嘅方式去做嘅。好，咁睇翻成個廳房啦，鋪咗600×600嘅方磚嚟嘅，600×600嘅方磚咁呢個位置呢，門口側邊做咗個獅子櫃獅子櫃啦，有2個玻璃門啦同埋擺鞋嘅空間都比較多尤其是呢一格3格其實佢都係擺鞋嘅。咁之後有櫃桶啦中空位俾你擺其他嘢，然後其他都係儲物空間呢個都好實用好，咁睇翻成個廳啦，間咗3間房，一間呢就係廳，呢度一間房喺最前面嘅窗口呢度嘅，用嘅呢係玻璃趟門啦強化雙層玻璃去做嘅，磨砂玻璃嚟嘅閂埋就睇唔到裡面嘅。日頭咧，你好似依家呢啲時間透光咯非常舒服。咁之後咧，另外一間房就緊房啦即係正正方方嘅喺呢邊嘅咁然之後咧，另外第3間呢，就係呢間廁所後面嘅房啦，大間啲嘅咁先睇下呢間房先呢間房咧就做咗個4尺床嘅咁4尺床再加埋成個書台係啦，同埋咧呢個書台上面有個飾物櫃嘅木框玻璃飾物櫃係啦，咁後面咧亦都係成排嘅衣櫃成排衣櫃喺下面嘅有櫃桶啦直上呢個通風位就係擺嘢嘅書台擺嘢。好，咁睇翻廳呢間房啦，廳呢間房做咗張雙人床啦有晒床尾櫃嘅4尺有晒床尾櫃，裡面全部都係掛衫嘅。去到下面呢一層呢，亦都係掛衫嘅上面有通嘅。好，下面呢，亦都係打開，裡面呢，亦都係有掛衫通啦之後就係地台床咯掀起嚟可以擺嘢嘅。好，咁睇翻呢間緊房啦四四方方呢間啦，就做咗張書台嘅喺窗口呢邊嘅呢個窗口書台啦呢度成排呢都係衣櫃嚟嘅係啦。呢度有張3尺床，所以呢個衣櫃呢就比較長擺好多衫都冇問題㗎啦3尺床就咁樣呢間房係相當之獨立啦又舒服有興趣嘅可以大家參考下呢個案例係啦。同時間呢，亦都係可以PM 我哋啦電話喺度啦5540649655406496就可以呢去揾我哋傾傾。多謝大家。